早晨老闆，早晨大老闆，嚟緊要介紹嘅佳麗咧，完全係跟足晒兩位要求嘅。跟我跟佢啊！峰哥嘅要求係揾啲好啲嘅，V 姐你要求係唔好揾啲咁衰嘅，咁其實你兩位成日教我做士巴，立定啦。講完未啊？第一位佳麗，我同 Ling 姐。我而家請聖誕老人，再等陣啦。我諗住應節就嚟到聖誕啦，就Merry Christmas。點解想加入我哋公司？聽聞你哋呢度做嘢係好 flexible 嘅，因為我諗住夾翻個 schedule 呢邊。哇！要夾你 schedule 嘅喎，呢啲大人物你喺邊度揾翻嚟㗎？第二位佳麗，人見人愛 BB。啱啱放學啊，你揾暑期工啊？我想揾份自由度夠高嘅工，賺夠錢咯喎，就即刻去旅行。你個嬰兒啊！你喺度 play group 未翻工同我講放假。咁多食啊呢度，見工都咁大聲。哎呀，唔好驚，叔叔抱翻啊！好出去。第三位佳麗，能歌善舞、歌精無極嘅水晶晶。I'm done hiding, now I'm shining. Sorry，因為 fans 好深啊！呢句英文連我都唔識咩解啊！ shut up 識解啦嘛。我哋請公關啊，唔係請大媽跳廣場舞啊。我仲識兩文三語添啊。卡薩米達，暗數，點解而家乜啫？ Merci beaucoup。哦，相當現塔國際，簡直係衝出香港。佢意思係請你衝出間房。好在我兩手準備有個秘密武器嘅，入嚟啊！呢個係秘密武器，點解唔 keep 住係秘密咪算咯？兩位老闆，我青春可人，聰明伶俐，話頭醒尾，職場表演追加盤突出同埋徒手伸衰竭。衰咗，你有咩缺點啊？缺點又唔係話冇嘅，最衰就係零死角咯，就因為呢樣，所以我都搞到少少抑鬱咯。hold 住個抑鬱，你係真係冇錯，你係萬年難得一見嘅病人嚟嘅，幾時可以返工？哇！